好，大家好，有冇搞錯？今日真係有冇搞錯啊？係啊，最近好熱鬧喎。咁楊蘭蘭啦，澳洲奢華嘅人生被曝光啦，呢件事就肯定唔係一次簡單咁樣紅色權貴隱蔽嘅奢華嘅生活嘅花邊事件嚟嘅。咁懂得中國政治嘅人都知道啦，偶然係不存在嘅。所以今日咧，我哋就要帶大家剝花生睇故事啦。咁琴日咧，澳洲當地嘅時間15號咧，楊蘭蘭呢個案件咧就開庭啦。咁但係楊蘭蘭咧就冇露面嘅喎。咁律師咧就話，因為楊蘭蘭不在狀態，冇辦法去選擇係有罪咧定係無罪辯護嘅喎。所以咧，法庭要押後到9月底先至上庭㗎。咁而家先交俾阿 Zack 講一講楊蘭蘭醉駕惹出嘅蝴蝶效應啦。咁大家都知啦，就係楊蘭蘭咧，就上個星期咧就係醉酒駕駛啦。咁佢嗰架咧價值千幾萬嘅港幣嘅限量版 Tiffany 藍勞斯萊斯咧就被曝光啦。咁啊之後咧就媒體咧就發現佢屋企咧仲有另一架白色同款嘅勞斯萊斯添，價值咧都係好貴嘅嚇。咁而佢嘅住所咧，亦都被曝光啦，就係喺悉尼嘅一個有錢人嘅區域嘅一個豪華公寓嘅最頂層嚟噶。咁啊，估計價值咧都係1億人民幣噶。咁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就引發網絡嘅熱議啦。咁啊，各種消息咧可以話係滿天飛噶。係啦，但係咧有一點咧就係所有人都冇異議嘅，就係咧佢嘅呢一個奢華嘅背後咧都係代表住中共嘅紅色基因嘅。咁楊蘭蘭喺車禍之後咧，咁前日咧就首次高調咁樣公開露面啦。咁咧就喺澳洲嘅一個每日郵報咧就發布咗一篇獨家報導啊，係啦，就係咧作為保釋條件一部分嚟㗎。咁楊蘭蘭尋日咧就喺一個新嘅保鏢嘅陪同之下咧，就前往 Rose Bay 嘅一個地方嘅警察局就去報到啦。咁佢保釋期間咧，就仍然係着住咧非常之貴嘅名牌嘅服裝噶。咁佢一個即係算係奢華嘅行為咧，都係一啲都冇變到咁。咁可以同大家睇睇呢一個係啦，呢一個咁呢一個咧就係佢琴日嗰套衫啦，係啦，係啦，咁可能佢係揾唔到衫着啦，可能佢個櫃入邊、衣櫃入邊全部都係呢啲嘅。我睇有啲人啊，我就唔識嘅，我啲咩所有貴於咩1000蚊之上嘅，我都唔係好明白嘅。咁啊有啲朋友就話加埋咩手錶啊、咩鞋啊、咩袋啊、咩衫啊，加埋首飾，哇幾廿萬、上百萬嘅，冇錯，澳幣啦，係啊，呢個就係我準備要講嘅嘢啦。哦，對唔住，搶咗，唔緊要，我會補充好多 detail 嘅資料，因為逐個 item 先要分析啊。咁首先咧就係呢一件 jacket 啦，咁佢咧係一個價值超過18000蚊美金嘅一個Chanel 嘅一個 jacket 嚟㗎。咁然後佢上面呢個同款嘅帽咧都係分開，佢唔係一套嘅喎，但係佢係同款嘅。咁咧都係3000美金嘅。咁啊同時咧佢呢個即係呢一個earring 啊嗰啲首飾啊，咁咧有一個專業人士咧就指出啦，話佢個胸針啊或者係佢個耳環咧都係嚟自一個好高即係 high end 嘅一個設計師嘅即係作品啊。咁呢一個咧基本上一般人咧，其實佢唔會關心，唔會去問價嘅嗰啲有錢人咧，先會係買得到嘅，係啦。咁啊，粗略估計咧，呢一啲珠寶嘅價值咧，可能咧都達到幾十萬澳紙，甚至更加多噶。咁啊，呢度幅相咧冇影到出嚟，即係佢對鞋啊，係1500蚊美金嘅 Chanel 嘅高踭鞋啦，而且咧佢個太陽復古嘅係啦，復古嘅，同埋佢嘅太陽眼鏡咧就係一個喵喵嘅太陽眼鏡咧，就750蚊美金噶。咁咧佢咧就去到係啦，咁所以佢咧成身咧都係珠光寶氣嘅。咁啊楊蘭蘭咧去到警局報道之後咧，又去到呢個Sydney 嘅一個比較有錢嘅東郊嘅叫做 Double Bay 嘅一個銀行啦，就由呢個自動櫃員機嗰度咧就攞咗大批嘅現金㗎，係啦。咁咧就咁啊報道就話啦，就係呢一個連帶捕捉到。報道就話咧，佢咧就攞咗一沓又一沓嘅50澳紙嘅鈔票之後咧就離開㗎啦，係啦。咁啊，然後每日郵報嘅啱啱跟住佢個咧就係每日郵報嘅記者啦，就上前去問佢嘢啦。咁但係咧佢都係大家見到咧就係畫面上咧佢就係戴住口罩嘅樣，即係戴住口罩啦，粒聲都唔出就走咗啦。咁啊，根據媒體咧就係對佢嘅嗰個鄰居咧就進行一個採訪啦。咁咧嗱。
啲鄰居咧其實就唔係好知佢係邊個人嚟嘅。咁啊，但係佢哋都唔知道佢係點樣可以有咁有錢嘅，係啦。雖然咧楊蘭蘭咧就即係坐擁呢個2700億存款嘅講法咧，冇確切嘅消息來源啦。但係咧以佢喺而家呢一種實際嘅生活狀態啊，你話佢個家族坐擁即係幾百上千億嘅資產，其實我都覺得一啲都唔奇怪嘅。係啦，而楊蘭蘭佢本人嘅有錢程度咧，其實係非一般㗎。佢除咗住豪宅咧、開豪車啦、名牌服飾之外，即係大部分有錢嘅人都係咁樣嘅，係咪？咁樣，但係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喺澳洲咧係不留痕跡咁樣生活嘅。喺社交媒體啊、網絡上咧，完全都係揾唔到佢任何一個資料嘅。喺普通嘅一個有錢或者係貴族當中咧，其實係唔會出現呢件事嘅。咁咧，佢呢個情況咧，似係特別受到庇護同埋特別關照嘅。即係啱啱喺開 show 之前咧，石水都有同我哋傾過，就係其實譬如好似李嘉誠嘅小朋友啦，其實佢都唔會話揾唔到佢嘅。係，但係呢個人咧有錢程度係完全揾唔到嘅。係啦，咁我再舉一個就係佢被特別庇護或者關照嘅例子啦，就係個法庭啊。咁咧佢咧個法庭咧都突然間臨時轉場喎。因為之前即係應該係幾個鐘之前發生嘅嘢喺澳洲，係因為佢係14號應該係出庭嘅，咁啊當然大家知道會15號出庭，15號出庭，咁啊你大家知道好多媒體啊，包括中國人啊，我知道美國都有啲媒體人飛過去，守喺嗰個法庭嗰度，點知係轉咗場啊？其實嚴格嚟講係24小時前轉場嘅，唔係佢決定24小時轉場啫。你可以睇睇嗰個，佢係等到15號朝頭早先至貼出嚟嗰個轉嘅場係邊一度咁樣，係好即係真係你講嘅，即係提前幾個鐘頭之前先講俾人聽，係轉咗去邊度場，但係佢係提前24小時。係啦，24，因為佢咧本身應該係15號嘅朝頭早9點半左右咧，就要喺嗰個唐寧中心嘅本地法庭出庭。但係咧喺14號嘅朝頭早咧，咁咧呢一個法庭咧就貼出公告，即係24小時前啦，就話呢個地方嘅法庭咧就叫刪咗，喺個法庭刪咗。法庭刪咗。法庭刪咗。危樓啊！而家係講危樓啊。係啊，即係同嗰啲民主黨咧，嗰啲咪每年搞啲 annual dinner，跟住嗰啲酒樓就突然間出事啦。係經常都有嘅。係啦。咁啊，具體佢轉去邊度咧？咁呢個通知咧就話要去到15號當日朝頭早咧，先會喺個入口嗰度咧，先會貼呢個消息出嚟嘅。係啦，就係即係當要去到15號朝頭早咧，先會講俾你知嗰個庭審嘅地點。咁呢種安排毫無疑問咧，真係好令人匪夷所思啦。咁而且啊，我知道有嗰啲記者會問嗰啲法庭嘅人。咁啊，你嗰啲警察啊，或者嗰啲律師啊，我諗唔使講咁多，我哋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佢係乜嘢國籍？問就係一個簡單問題，全部回答都係國籍同本案無關。哇 ，OK， 你係好明白啦。而家其實當佢哋講到咁樣說話，我可以肯定佢係中國人。因為你全世界都唔會有一個國家話，即係會要求嗰個法庭或者要求嗰當地警方會講，絕對唔可以講我哋國籍。你個律師有冇可能咁樣講？係嘛？你如果係一單譬如話交通意外啊，或者飲酒啊，你揾一個好好嘅律師，你會唔會俾個律師話你唔可以講我嘅國籍？呢個係冇需要、冇必要嘅、冇理由嘅一個防衛嘅手段。所以唯有一個可能性就係佢係中國，因為佢係高官，因為佢係有來頭啊！即係所以而家即係呢壇水啊！即係越搞越暈，即係要暈。其實我知道你做嗰個節目啦，前兩日前啊，你即係好快咁樣做咗呢個節目嘅。咁當時咧，習近平已經冇咗軍權啦。咁即係呢個消息出嚟之前咧，發生咗呢單車禍嘅。跟住咧，又有人即係通過社交賬號咧，就爆出習近平嘅醜聞，就話佢呢個楊蘭蘭其實叫楊澤蘭，唔係 sorry，呢個習
澤明蘭，澤明蘭咁又話佢嘅即係呢個師生女咧，其實係咩粵劇團嘅咩小花粵劇團嘅一個花旦啊咁樣，咁又講話佢係即係可能有啲人咧又傳話佢係翟婉萍嘅女。咁好多嘅唔同嘅版本，但係全部指向習近平。係冇錯。咁呢個其實同習近平而家嘅失勢係咪真係有關？我首先講咧，點解即係大家咁諗嘅？因為你如果係中國一個好有錢嘅人，譬如話香港啊，話幾千億嘅咩幾百億、幾千億嘅人，你喺澳洲會唔會受到咁樣嘅保護咧？因為你即係我哋頭先都講啦，你睇到明嘅，唔單止係嗰個保鏢啊。即係安排得好犀利，即係中國人啊嗰啲嚇，唔單止呢個即係呢個佢嘅資產啊、名啊，全部保護。你可以睇到喺澳洲政府都喺度配合嘅。你要明白呢個全世界都一樣，嗰啲政府係冇義務保護嗰啲有錢人嘅，但係佢哋會保護政客、其他國家領導人嘅人。譬如我講個例子，習近平個女喺美國讀書嗰時，唔單止係中央警衛局嘅人住喺佢附近，FBI 嘅人都有，係有一個小組住喺附近嘅，即係睇實附近有咩問題嘅。咁其實都 make sense 嘅。係呢個 make sense 係嘛？即係所以你喺澳洲發生咁樣嘅嘢，你可以睇到警方、法庭當地嘅律師，即係政府，即係好明顯佢有張手都會參與去保護佢嘅時候，你話呢個人係咩人咧？咁當然即係全世界嘅人都會諗到一個方向啦，就唔使我哋講到明嘅。但係究竟佢係咩回事？而家有人已經查出嚟就話嗰個係咩？你知道習近平有一段時間，因為你而家計23年之前係幾時咧？你可以諗嘅02年嚇，01、02年係嗰個時間啱啱好，習近平喺浙江喺嗰度做省委書記。咁啊，嗰度有一個嗰個粵劇，即係小花粵劇團，唔係廣東嘅粵啊，係嗰個越南嗰個粵啊，小花粵劇團嘅一個1級演員啊。當然好靚啦，好咩啦，即係。其實民間已經有傳佢同習近平有關係嘅。之後佢喺嗰段時間就突然間就退出咗呢個視線，因為佢係演員嘛，突然間就退咗。咁就而到後尾就冇人知道佢去邊。佢好有名嘅1級演員喺中國好犀利嘅，即係國家即係寶貝咁樣，即係個國寶咁樣保護嘅。咁又冇去教書，又冇去做其他嘢，呢個人就突然間消失咗。因為而家就傳就係佢同阿習生嘅一個女，生個女啱啱個時間都啱啊，嗰個時間都啱。咁啊，當然網上邊都有人即係爆料啦，就話喺邊間醫院生嘅，佢哋都講出嚟。咩接生嘅係邊嗰間醫院嘅邊個人都講出嚟嘅。咁啊，當然呢啲咧就係我哋就好難去查證佢真定假嘅。但係呢啲咧係屬於。係咪屬於謠言咧？屬於傳言咧？屬於乜嘢啊？就係呢個傳謠無罪啊！聽者信者自負，責人自負啦！你自己搞掂啦，係咪？我哋即係只係將人哋點樣講講俾大家知嘅啫。其實咁樣，其實佢係有咩意義咧？即係其實都係即係冇任何證據咁樣周圍飛嚟飛去，而且全部都集中喺佢嗰度啊嘛。而家嘅問題即係好似你講嘅，而家喺中國大陸所有嘅政治傳聞，好多項目全部係即係目標係對準咗習近平，甚至呢個劉建超
係劉建超大家知啊，係中聯部嘅呢個部長突然間被捉。係而家傳咧就唔單止係劉建超嘅，係劉建超嘅副手係孫海燕，都係中聯部嘅副部長，都係被捉嘅。咁啊話佢捉咧。普及下呢個中聯部係咩點樣嘅一個機構先？中聯部就唔係中聯辦，係叫做中共中央對外聯絡部。係冇錯，佢屬於係共產黨嘅一個外交部嚟嘅。佢係屬於即係以前啊，鄧小平嘅即係以前啊，或者毛澤東外交部就同其他國家打交道，尤其同西方國家打交道，國家對國家啊。共產黨對共產黨，或者共產黨對社會主義黨，或者對社民黨之類嘅，反正即係我哋都係信馬克思主義嘅嗰啲，就由呢個中聯部去做呢樣嘢嘅。哦，即係內部嘅一個聯絡。但係其實中聯部係呢個周恩來下邊嘅幾個大嘅間諜機構之一。哦，中聯部、中調部。呢個全部都係佢主要，呢啲先至係中國共產黨最大嘅間諜機構。後尾咧就係將中聯部搞情報、搞間諜嗰一部分撥出嚟，86年咧去咗安全部嘅。但係中聯部就只係負責去聯絡啊，即係等於咩咧？你統戰部係做一啲資本家啊、有名嘅人係咪？呢個中聯部專門做係政治方面嘅間諜嘅，以前即係情報、政治情報間諜，呢啲人可能會上台做乜啊，做呢個總理啊，嗰個人呢個政黨會發生乜嘢，佢需唔需要我哋俾啲錢啊？咩，所以佢係一個即係間諜機構裏邊嘅間諜機構。咁佢有咩實權？點解會突然間俾人鋸咗咧？當然係佢嘅問題咧就比較複雜。而家就最有可能，因為佢係習近平特別信任嘅人，佢都係王岐山特別信任嘅人。因為佢曾經啊，佢呢個劉建超啊，係英文好好，可以出口成章嘅。咁犀利係啊，英文佢係牛津讀博士讀咗翻去嘅。咁啊，當然佢最先咧去咗呢個外交部嘅翻譯師，即係口譯，即係幫領導人直接。咁好叻嘅喎，好叻嘅，係好叻嘅，即係好好嘅。所以佢係，但係佢係因為可能喺英國讀過書啦，所以佢係形象啊係比較溫柔啲嘅。佢唔係戰狼嘅，即係比較溫柔啲。所以佢啊負責。佢係同秦剛一齊上去做司長嘅，佢係做咗新聞司司長，秦剛做咗禮賓司嘅司長嘅，兩個人一齊，即係20大之後，所以呢兩個人一個咧就即刻好快脆就接咗秦剛，就接咗外交部部長啦，咁就又好快脆又俾人打倒咗啦，俾人整冧咗啦。劉建超咧就係新聞司司長，但係同時佢又兼任咗呢個中聯部，跟住又做咗外交部嘅副部長，又做咗中央外事辦嘅常務副主任，好擺明就係佢要接王毅嘅班呢個班。王毅70幾歲就嚟走嘅，但係佢同王毅之間係有好大嘅問題。咦？咁佢係咪俾王毅整冧嘅咧？應該係。所以而家嘅問題佢。你睇到20大之後佢升咁快，當然就係同習近平有關，即係習近平中意佢，即係同秦剛差唔多啦，即係比較中意，咁啊將佢整上去。當然佢而家就即係俾人哋告佢落咗台，但係咪告佢咧？係咪習近平自己壓口啊？即係話好捉埋佢啊？定係習近平其實已經冇權話捉邊個或者升邊個咧？即係佢一失勢就令到即係自己嘅黨羽全部俾人清算。呢叫做牆倒眾人推。係。一個人如果衰咗咧，就飲涼水都會啃親。都係啃親嘅。你即係咁樣。而家就係而家嘅問題就係你講啊。而家即係。可能可以講到佢嘅問題啦，即係嗰簽咗個咩嗰個咩叫咩Wells Fargo
哦，富國銀行係嗰個無神月無神月，咦無神月嗰個咧又係好特別嘅情況嘅，即係佢無神月咧其實係專門愛嚟幫嗰啲嘅有錢嘅人咧，就其實係使錢嚟喎，其實係喺外國。佢係幫富豪轉移錢啦，點樣稅務啊，點樣轉嚟轉，呢個合法嘅。但係喺中國可能就係違法，就係因為佢將啲錢攞咗去海外咁樣。因為中國係資本項啦，係呢個冇自由兌換嘅。你要通過國家外匯管理局。通過咩中央銀行批准，尤其幾十億講到哇，好犀利。咁其實呢個楊蘭蘭咧，佢其實呢壇嘢出事啦，咁變咗佢嘅錢由點樣由中國出翻嚟咧，都變咗一個媒體好關注嘅嘢。頭先你講無神月咧，而家呢個 moment。又俾人扣住咗喺中國大陸㗎，咁邊控其實會唔會有問題咧？即係會唔會有關係咧？我覺得所有而家喺中國大陸所有發生呢啲嘢，都有某一種嘅關係喺裏邊嘅。而家即係唔係大家傳出嚟好多消息放出嚟，都係同習近平有關。因為你包括呢個劉建超啊，劉建超大家知道佢係習近平親信啦。如果佢呢個無神月係幫佢轉移，你知道中聯部轉錢好似安全部轉錢咁樣差唔多嘅性質。即係點咧？即係佢有好多錢，譬如話我舉個例子，如果我想喺美國買通一個律師行，我可唔可能由呢個大使館俾錢佢？冇可能啊！係啦，一定會由另外一個機構俾錢佢，係嘛？呢個機構嘅錢唔係私人錢嚟嘅，冇可能係私人錢。話阿 Zack 你好有錢，幫我俾呢筆錢，佢一定係即係轉嚟轉去佢啲錢。咁啊，所以佢哋需要好多地下嘅錢，你要。外國都睇住嘅，你係咪攞咗共產黨嘅錢？你係咪攞咗外國政府嘅錢？你係咪外國代理人？乜？所以佢嘅錢要使好多次之後先攞出嚟，跟住可以運作，先至可以做嘅。所以安全部下邊咧，包括呢個統戰部包括呢個中聯部咧，都有好多一大筆錢要攞出嚟喺外邊使下，不停咁使。你知道呢個情報部門嘅錢就係咁樣使嘅。即係佢哋去買通關係嗰啲錢，都係用呢一種方法去做出嚟嘅。冇錯，所以情報部門咧係特別容易俾人捉嘅。你記得嗰次以前有個姬鵬飛。佢嘅仔姬勝德，佢係解放軍嘅呢個總參聯絡部嘅呢個副部長嘛。就係佢嘅問題就係因為佢管嘅就係呢個海外呢筆錢啊嘛。所以就你俾收據俾我，你俾發票俾我，咁啊點俾啊大佬？我係即係行佢嘅錢嚟嘅喎，係咪？即係我做呢個使到不清不楚，我自己都唔知去咗邊。但係佢有冇自己嘅錢喺入邊咧？當然有啦。你要佢係呢個渠道先至係繞過。如果你想由中國使錢出嚟。呢個渠道係最安全嘅，最合法嘅，係嘛？即係你要通過，所以好多高官嘅錢就好可能通過安全部啦，通過中聯部啊，通過統戰部啊，係呢啲部門使出嚟嘅。咁啊，所以即係而家佢被捉咧，話佢同無神月係有關，咁啊，即係話。佢幫人哋使咗一大筆錢，先至同無神月有關噶嘛？如果同無神月有乜關係啊？係咪？所以就而家就追，當然就好多人就講楊蘭蘭或者係佢哋集家好多錢喺出邊咧，都係同佢哋有關。呢個當然就 make sense 啦，大佬，你喺香港，你覺得許家印可唔可以通過中聯部幫佢使錢咧？一定唔得嘅，一定唔得嘅，冇可能嘅，冇人睬你嘅，捉唔捉你就算你好。其實佢哋都會喺出邊，即係揾譬如話無神月咁樣嘅人去建立一間呢個 trustee 啦，跟住就通過即係好似一間公司咁樣，不停咁由唔同嘅公司擁有另外一間公司嘅股權。
跟住再建立一個 trustee， 跟住就可以將呢個 trustee 庇護一個女人或者一個佢哋嘅私生子咁樣可以俾錢佢哋。佢轉好多次嘅，喺澳洲一個信託公司，係受益人咧係香港一間公司，但係香港嗰間公司嘅股東原嚟喺開曼群島嘅，咁開曼群島嗰個人一查咧，原嚟係一個南美洲某人嘅，嗰個人咧原來係代持咩巴拿馬嘅一間公司，你即係搞到你完全查唔到，即係其實係用呢一種嘅方法兜嚟兜去嘅，只要夠錢，你完全可以就做得到。所以其實最近咧，仲有一個消息就係、馬雲又正式退咗啦。跟住嗰個呢個係咪馬化騰啊？約談啦。跟住仲有邊個咧？都係最近出事嘅，即係全部都係唔係。雷軍就話雷軍個50億嘅美金就係呢個謀神月啊嘛，就係話佢啊嘛。係啊，佢就話即係佢哋就闢謠，咁就話同謀神月無關嘅咁樣。咁但係嗰啲用詞咧好特別嘅喎，即係個用詞咧就只係講話我哋即係同佢無關嘅。咁如果邊個有造謠咧，咁我哋就追究法律責任咁樣。咁但係即係嗰個50億嘅美金，究竟後邊係點樣回事咧？或者係嗰個謀神月同佢哋曾經有啲咩關係咧？一概都冇講嘅。因為佢謀神月，佢本身喺富國銀行，喺嗰個呢邊公司嘅網站上邊有講佢處理國際嘅金融嘅業務嘅一個例子啊，其中就提過小米。所以你係闢謠係冇用嘅，人哋網站上邊有寫，人哋幫你做過幾多嘢，咩乜密啊，幾成功，呢啲嘢咧，你闢謠有鬼用嘅？喺中國有用啫，喺其他國家有鬼用咩？即係大家知。咁我想問咧，嗰個譬如楊楠楠依單嘢啊，咁假設佢譬如係即係而家啲矛頭都係指向習近平啦，咁對於習近平佢即係呢一種算係醜聞或者點樣對習近平佢個政治嘅嗰個有啲影響？而家越嚟越多嘅呢個消息已經傳出嚟，傳出嚟嘅而家意思就係習近平喺4中全會將會向中全會嘅人講明佢會退。即係9月份會10月10月份會講，佢會退。當然佢唔係即刻退，佢可能係即係2027年中共21大再唔會再連任，佢會退。咁佢如果你知道而家退，當然好多人都講佢係咪自動退啊？可能都係一部分自動退，因為據說佢身體好唔好，即係有問題。咁當然都有其他嘅人逼佢啦。你身體又唔好，你成日都去醫院啊，你又唔清醒你即係唔退啦。但係如果呢一個消息一旦放出嚟，哇！全部嗰啲對權力有興趣有諗法嘅人咧，就開始活動嘅。所以我哋之前講可能身體唔好身體唔好，想退唔想退之間猶豫嘅時候，咁用乜嘢方法向佢施加壓力咧？即係呢種都係壓力。呢種都係，包括軍方佢信任嘅人突然間被捉，包括外交部副部長有啲最信任嘅人突然間被捉。嗱，呢啲人掌握佢自己私人好多機密嘅。你即係到時好，我唔會追究你，只不過你退即係名譽退休呢個我就算數啦。即係呢啲全部都係中共政治鬥爭嘅一種方法嚟嘅。即係唔好講中共政治鬥爭，即係全世界人類政治鬥爭做到最後嗰時就係一種方法。即係不戰而屈人之兵係咪？即係除非如果真係做到好似華國鋒捉4人幫咁樣，其實已經係開戰嘅啦嘛。係開戰，有另外方法可以做到嘅，咁當然更加好啦。而家其實就係另外方法喺度做緊嘅時期。咁即係嚟緊應該會仲有一啲消息可能會放出嚟。呢個唔單止係習近平嘅問題，因為你諗下。
習近平一退，一定有新人上去。係咁啊，新人上去就唔係一個人，佢係一班人，每一個新人佢有一個新嘅朝代啊，等於係新嘅一批人。嗰每一個人，你 kick 邊個位，我 kick 邊個位，你嗰派去掌握乜嘢，我呢一派掌握。而家係大規模嘅討價還價開始嘅，由而家開始，今日北大河會呢個時間可能開完啦，已經到四中全會之間，呢個全部要大致定落嚟，因為定咗之後先至可以安排呢個人咧，要市裏邊做黨代表，跟住省裏邊做黨代表，跟住全國黨代表，先至可以做中央委員。所以佢要提前幾年就要安排好嘅。如果你都唔係黨代表，大佬啊，你做乜中央委員啊？你如果做唔到中央委員，你咩安排你好多嘢做唔到噶嘛？所以佢又提前好耐之前就安排，就係四中全會，即係2年之前。佢而家2年之前咧，而家2年啦。2年之前就要安排，所以而今年嘅10月份嘅四中全會，等於係要全面達成一個大家一個計劃，一個妥協，即係大概係點樣？好，跟住咧。未來2年佢哋就會安排呢啲人。哇，車馬紅羊喎。係啊，等於所以而家就好多嘢出嚟嘅。呢單案，哇，係咪同你有關啊？即係大家傾嗰時，喂唔得，呢個人唔得啊！佢有貪污，佢有個私生女喺澳洲啊！呢個即係我哋即係舉個例子啦。佢呢個人唔得，到時啊會有問題嘅。即係而家所以。而有咩料？而家好報咯喎！如果唔報，即係遲咗啦，冇機會啦，係咪？所以就即係等於係，即係所以而家特別多事發生。所以而家多事發生咧，唔一定全部針對習近平，有可能係 B 派同 C 派嘅冇錯鬥爭，即係習派裏邊嘅 A、B、C 咁3派都喺度，都要相互之間都要鬥嘅。哇！咁咪好複雜。係好複雜，係冇錯。即係可能有團派嗰啲都喺入邊。有，而家嘅據說咧，團派都同呢個即係都同習派都鬥得好犀利，而家都鬥得好犀利。有人講江派都而家出翻嚟，又話曾慶紅又會出翻嚟。係啊，好多種講法。薄熙來平反係，仲有薄熙來平反。軍隊裏邊話呢個而家劉源啊，已經係開始係代理總政治部主任。佢係代主任，但係佢以前係搞呢個，佢係武警嘅呢個政委啊嘛。佢係做呢樣嘢。而家點解咧？因為而家冇一個機構去運作嘅，所以就冇人去話好，我就升你做呢個總政治主任，升你做呢個北部戰區嘅司令。冇人呢個機構以前係中央軍委，中央軍委咧係主席係習近平，而習近平咧即係失勢啦，佢又唔想去做呢樣嘢啊嘛，大佬啊，佢嘅人全部被你哋咩？所以而家好多中共軍隊裏邊好多都係代司令、代政委，所以即係喺入邊運作，但係就唔可以公開。所以呢樣嘢咧，我哋睇到今年8月1號嘅。因為建軍嘅紀念會啊，嗰個會少咗好多上將嘅，係咪？你大家見到，因為嗰啲人已經落咗去，俾人哋代咗，但係咧嗰代嘅人又唔可以坐入去，所以即係唔可以坐中間，所以就而家睇到好亂啊，亂到七彩咁樣。但係下邊咧就開始運作啦，下一次啊，你做司令啊嚇，你做乜啊？而家下邊就好多會啊活動噶嘛，會要揾人要傾啊，點樣啊？咁啊，當然下邊人都知嘅，所以而家軍隊裏邊好多活動，哇！我好想做。上將啊，咁啊，我而家係少將，我都做咗中將，咁啊，我都知啊，即係唔係憑之嘅戰功啊，又唔係憑我嘅本事，都揾人噶嘛，所以而家就係大家去揾人啦，即係亂七彩啊！你要揾人，你都要知揾邊個嘅，你都要知揾邊個，你揾石 Sir 冇用嘅咩？咁澳洲嗰啲好多紅二代嘅人，咁咪都會喺澳洲嚟緊都會發生好多事噶咯。有可能啊，即係俾人懟出嚟，話你呢個人係邊個，嗰個人係邊個，就唔知啦，有可能啊。可唔可以話係10月差唔多就定晒啦？其實冇得定嘅，你諗下，以前講定咧，而家係
而家係共產黨裏邊其實已經好大問題嘅，最大嘅問題係信任問題。你知道一個組織啊，信任係最大嘅問題。你個制度啊，你可以運行，最重要係信任。因為習近平過去呢10年啊，呢種信任全部打爛晒，即係好似香港，你以前啊全部信晒香港嘅法庭啦，係咪大佬？而家你信唔信啊？就算我信，我冇辦法冇得唔信，但係我都心裏邊都其實諗啊，其實有問題嘅。你啊呢個人同嗰個人，你而家係咪呢個國安法官嚟嘅喎？喂，即係信任一崩潰之後，你呢個制度可唔可以運行，好難講，好難講。因為到時如果大家有妥協，跟住規矩嚟做，咁啊就可以慢慢重建嗰個信任。如果係大家都係紅衛兵嗰種做法將你鬥爭到底嗰種，就冇得信任。因為你唔知佢去整嗰啲咩污糟邋遢手段嘅。所以即係大家咪，你有可能咁樣整我就事先我就咁樣整你。咁就大家就搞埋一齊，最後就出問題嘅。一定就崩潰嘅。我仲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咧，你諗下習近平而家咧，即係嗰個位都好多人話佢又失勢又咩啊，但係又唔敢上去接啊，因為而家國家嘅嗰個情況咁差。咁包括而家下邊嗰啲人都係，即係成個國家經濟又咁差，即係佢成個即係好似你一上位咧，就一定仲要可能有政敵去對付你，會唔會有啲人即係會唔會仲有人咁樣上位咁樣咁？呢個係海耶克，咪叫黑耶克？一刻唔係，即係有個好有名嘅經濟學家啦，佢有講過，權力同埋責任永遠都係掛鈎嘅。你有咁大嘅權力，你就有咁大嘅責任。所以你有無限嘅權力，好似習近平咁樣，你啊所有全世界權力全部喺你手上邊，等於你有所有嘅責任嘅。我呢個屋企篤出漏水都係你嘅責任。因為而家中國就係咁啊，所有嘅人有任何問題，對唔住唔係我嘅責任，就係共產黨就係你死啊！你當然係咁啊，即係你覺得委屈啊，冇得委屈嘅，因為你攞咗咁多權力，你一定俾人怪你嘅，你知唔知啊？你除非你放晒權力俾人哋，咁大家咪自己漏水係我自己冇整好間屋，係咪？係我嘅權力，我就係我嘅責任咯。共產黨就係而家呢個問題嘅最重要嘅問題就係佢所有權力佢搲喺手裏邊，咁所有嘅責任全部都係你嘅。呢個社會任何問題都係怪你啊！你澳洲一個女富豪都係你嘅責任係嘛？你呢個即係乜都係你嘅責任，即係一定係咁樣。呢個社會一定係咁樣運作。所以下邊嗰啲人知唔知？其實好多人知嘅。所以你一而家上去，你要點啊？你分權分晒之前嗰啲權俾人哋啊？或者你一定係你要好似佢咁樣搲晒全部權利啊？你其實係有問題嘅，你好難穩定嘅掌握嗰個權力嘅。所以而家呢個最高嗰個位嗰個人，其實係好危險嘅一個位置。所以好似劃過風嗰批人咧，都算係鄧小平啊、陳雲嗰一批人咧，喺戰場裏邊打過嚟嘅，即係見過大風大浪嘅。你知道係權力本身係點樣運作嗰批人，所以相對嚟講，劃過風嗰一批係相對嚟講係比較穩定嘅，少少穩定。另外一方面咧，都係通過美國人幫佢手即係開放啊，即係香港人幫佢啊，幫佢哋行咗過去。如果唔係啊，鄧小平都唔得，一定都唔得嘅。所以嗰個時間係天時地利加埋人和咁嘛。所以而家我聽到嘅消息就係北京要揾人想搞翻人和啊！人和係咩咧？人和就係平反，但係平反咧一定最先平反嘅一定唔係你哋啲階級敵人係咪？一定係佢哋自己人。自己人係一定自己人穩定權力我哋聽到即係好似當時咧胡耀邦一上台，最先平反一定係鄧小平嗰班人咧，而家都係一樣。因為而家已經傳要平反嘅人已經傳出嚟啦，包括薄熙來，你頭先講就係咁嘅意思。包括呢個劉亞洲
已經而家好多人都講啦，我相信包括任志強啊呢啲啊鬧習近平呢啲，可能都要平反嘅，起碼將佢放出嚟啊，即係妥善處理啊。因為呢個咧人和係起碼係第一步，下一個人一定要做嘅，即係佢唔一定平反咩法輪功啊咩。但係我就諗下香港而家就衰啊，因為香港政府仲喺度加罪，仲喺度加嗰啲罪，就嚟平反啦！我同你講啊，大家要賠錢啦。有冇咁快輪到香港咧？即係我驚其實因為香港啊係好明白，香港係一個支點啊、槓桿啊，撬動中國經濟。香港一個，台灣一個，係好重要嘅一個地方。你而家將佢毀咗之後，如果一個新嘅人上嚟，佢會唔會諗咧？哇，重新用過啊，香港幾好啊！但係你想用，你都要天時地利人和，你都要整翻人和先啦，大佬。你要係咪將個國安法官啊即係趕走咗啊？係咪即係所以呢啲都會出現平反嘅，大佬。因為胡力任佢講話，即係四中全會咧會公佈一樣決定一樣嘢，唔係公佈啦，即係決定一樣嘢咧，就係講呢個決定呢個國有企業咧嘅份額會增大，跟住私有企業嘅份額會越嚟越縮細。咁如果咁樣嘅話咧，其實成個中國就會即係倒退緊啊嘛。咁你點可能再攞得翻即係？香港本身就係一個 capitalism， 即係一個資本嘅社會。因為我點樣喺呢個問題上邊比胡生咧係樂觀少少咧，因為嗰一種方法會將中國經濟搞得更加衰嘅，更加差嘅。因為佢而家入邊好多派啊，其實咧如果用意識形態嚟分咧。有一批係叫做原教旨嘅左派，嗰批人咧喺習近平時期咧係上位好多嘅，咁啊所以佢哋有好多話事權，但係佢哋真正處理問題佢哋處理唔到嘅，因為你知道中國原教旨嘅左派全部都係大學啊、社科院啊、咩報紙啊、政策研究單位啊，全部係呢啲搞理論嘅。佢完全係落唔到地嘅呢一批人，所以呢一批人可以講，好似王滬寧嗰啲人，你可以講，但係佢哋，你有冇做過院長啦，做過市長，你有冇做過經濟，你有冇做過企業？你知唔知道錢係點樣轉越轉越多啊？定係你嘅錢越轉越少咧？你理論上邊，我哋應該咁樣搞，但係應該咁樣搞咧，係通常都會搞衰嘅，因為所有嘅。做生意嘅人都知道，我做生意係我做住先，做住遇到咩情況，我哋點樣擾啊？即係冇得應該嘅，我應該有成1000億身家添啊！我自己覺得係咪？我覺得我應該咩？即係應該係冇用嘅。係 ，that's true。哇！咁今日我哋都講得差唔多啦。咁我哋即係可能嚟緊繼續睇熱鬧啊！係啊，真係要睇下，即係嚟緊呢個楊蘭蘭會唔會變咗呢個澤明蘭啊？唔知啊。咁我哋拭目以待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啦。咁最緊要大家要訂閱啦，呢個點讚啦、comment 啦，加會員啦。加會員係最重要，因為都係嗰句，我哋都係獨立製作啦。咁希望可以大家多多支持咁樣啦。咁我哋先有更加多嘅資源去做更加多好嘅節目嘅。好啦，多謝大家，拜拜。